我都有睇過啲研究話，其實貓都有少少即係有智商嘅，佢係大概4-5歲小朋友咁。其實咁高？係啊，會記得呢啲咁樣嘢，因為其實你要學識嗰啲連結咧，都要有少少記憶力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哋係記得嘅，所以係啊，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有時我會去佢哋知道邊個櫃係放佢哋啲嘢食嘅。所以你一行近嗰個櫃，或者你一開門一聽到嗰個聲，佢就會衝過嚟。所以呢啲全部都其實係可以用即係心理學嘅一啲嘢嚟去解釋一啲貓嘅行為啊。絕對係，咁同埋佢會學識揾邊個攞嘢食添啦。即係譬如話喺我屋企裏面咧，基本上我隻貓見到我，佢掂行掂過嘅啫。所以我同佢又冇乜特別大嘅即係好嘅關係，我可以話我成日話同屋主嘅關係，但係佢同我老婆關係好好嘅喎，因為我哋成日講 attachment 咧，attachment 佢真係黐住我老婆嘅情況係嚴重好多啦。咁同埋咧，我諗最緊要佢知道咧，如果當佢想揾嘢食咧，揾佢啦。呢個太太係會幫到手嘅。咁所以頭先你講 associations 啊，或者嗰啲 memory 嗰啲嘢咧，完全 apply 嘅，真係咁樣。